其實你點解要讀社工呢？哥哥早晨，姐姐，因為哥哥咁奇怪，點解唔同我講早晨嘅？可能哥哥忙緊，又或者佢聽唔到你講早晨咯。早晨，早早晨，晨，早晨，有人喎，不如我就等下一部 lift 咯。我哋都唔趕時間，慢慢嚟啦。樂樂真係乖啊！有時候講早晨真係會改變人一日㗎。Cathy，我哋一陣 OT 開會傾埋個 project 佢。嚇！但係我約咗有人趕時間喎。又唔得啊？咁公司出少啲糧俾你得唔得啊？但係我真係好趕時間啊！趕時間大晒啊！我哋要搞翻好件事啊嘛，姐姐仔。阿文啊，係發生咩事啊？佢話趕住走喎，留多陣都唔得。唔得啦，我真係夠晒鐘啊！點算啊？可唔可以改期啊？唔得啊！約咗人唔可以遲到㗎。咁趕去邊啊？我要做義工啊！而家啲後生呢啲大話都講得出口。都唔一定係講大話嘅，唔啱你就試下。吓？1蚊都冇喎，咁做嚟做咩啊？你試下咪知咯，或者唔止1蚊呢？嗨，係你？你嚟參加活動啊？唔知啊，都係人哋叫我嚟睇下。你等一等。呢個係我哋中心嘅 leaflet，你可以睇下。不如你今日入嚟，我慢慢解釋清楚俾你聽啊。過嚟啊！坐低啊！以前聽到一啲老友記嘅故事，係一啲義工嘅小善意，令到佢哋聯繫到幾代人。嗰陣時我都唔信㗎，不過咧今日就等大家自己去發掘一下啦。好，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，走好啦，我哋行啦，俾啲心機，加油啊！
義工啊，嚟咗。係啊。坐。爸爸請你食㗎。客氣客氣。佢細個咧，好中意同我傾心事嘅。不過到而家帶咗出嚟做嘢，再冇翻嚟。點解你唔叫佢翻嚟嘅？嗰陣時咧，我對佢好嚴格嘅，淨係識叫佢加油加油加油咁。我完全都冇諗過佢嗰陣時需要啲乜嘢。咁你哋之後冇再溝通過啊？嘥氣啦！我俾人忘記咗啦。最衰嘅係自己。阿爸，佢都幾多口水喎。咁難得有人聽佢講，有時候聆聽都好重要㗎。係咧，兩位，你哋係邊個？阿女，阿媽嚟咗啦。你又嚟做咩啊？冇話咗一個人得咯。我嚟幫你清個老鼠籠，順便睇下你點應付咯。我唔使你幫啊！我點樣一個人應付唔到啊？婆婆唔識路，我哋帶到佢哋呢度啦。我怪你點解生到我咁啊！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係負擔，我好辛苦啊！你好嬲我呢個阿媽，我一直擔驚受怕，驚你養唔大，驚你食唔飽，睇唔到嘢俾人蝦。我唔知做啲乜啦，我唔識字，冇知識，咁叫一個女人仔可以點啫？女，哎呀，你走啦！你以後都唔好再嚟啊！你傻㗎？你咁樣推住你阿媽？我哋走啦。阿媽，
對唔住。聽真係有用咩？義工做埋探訪、送物資有用咩？有啲我哋改變唔到，咁咪盡能力去做多啲咯。可能你會覺得我做嘅嘢好小事，或者係一啲用都冇。但係當呢啲小事累積埋一齊，會係另外一回事。即係點啊？即係我哋可以行前多一步，一啲少少嘅關心對受助者嚟講，佢哋係感受到㗎，或者係會變成一啲好有意義嘅事呢。我覺得而家做緊嘅嘢咧，細到好似睇唔到咁樣，冇咩實際幫助。你自己覺得冇用咋，但係對當事人嚟講，一啲問候或者一啲關心，甚至係你打電話問佢今日點啊，或者最近係點啊，呢一啲已經係佢成日最期待嘅幸福感啦。喂，呢句嘢你作㗎？唔係啊，係一啲受助者分享翻出嚟嘅説話嚟㗎。嗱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你做嘅嘢變成其他人嘅幸福感，你覺得有冇實際嘅幫助啊？我以為做義工係要主動幫忙去做一啲實際嘅嘢，先叫做幫手。早晨。早晨。哥哥同我講早晨啊！係喎，你咁叻，有留意到喎。梗係啦。你都叻咗喎，終於肯講早晨。姐姐，做咩事啊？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啊？係咩事啊？上次探嗰個婆婆就快唔記得我啦。我整咗一張卡俾佢，咁你可唔可以幫我俾佢啊？咁點解你自己唔送嘅？因為開幕日嗰日我要翻學去唔到啊。咁你俾我睇下，係咩卡嚟㗎？就係呢個樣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好啦，咁我幫你送俾佢啦。唔該，姐姐。行啦，遲到返學啦。
都喺度會見到你喎。咁跟你啲後生學嘢啊嘛。你本身喺呢個機構做開義工嘅？係啊，咁好，你嚟我哋開幕嘅。試啦係嘛？簽名未啊？我簽咗，我唔會話俾你知名，我唔會話俾你。咁我估下咯。你呢個？呢個係我嘅，係啊。笑咩？你笑我個名？你笑。1點幾6點鐘去到機場？因為我妹都飛，但我妹飛去日本。哦，即係都係差唔多時間。飛唔同嘅地方，我哋睇下買啲咩俾中心先，同埋咧嗰個麵咧，佢成日都會搶嘅。快啲叫佢俾錢先啦！Oh no！ 我唔記得咗帶樂樂送呢一個俾婆婆啊！我替你追翻啲時間，我幫你送俾佢。好啊，唔該你啊！呢一張紀念品咧係啲義工小朋友親手整㗎，佢今日嚟唔到，我代佢送俾你啊！哦，多謝我得嘅義工咁有心思送個禮物俾我，好開心，好有心思，咁好心機做得咁靚，係俾我，多謝。早晨。笑咩啊？你之前都係咁啊。OK。夢想咩嚟㗎？我唔知喎，是但啦。月亮共星星閃照亮，落日悄悄正等下場，照揮的美態無影，漸入夢境，日夜成倒影，心中的那個美景，暫時沒境劇情。誰能夠使魔法別天空？多謝各位義工嘅參與，係你哋付出嘅時間，聯繫咗好多唔同人嘅人生。小善意可以由一個微笑開始，呢一種係愛嘅延伸力量。後生仔出嚟做嘢要多啲思考人生。